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個非常之適合 IG 商家嘅 AI 工具，呢一個工具就係叫做 Genspark 啦。咁如果你係 IG 商家啦，你應該好明白咧以下呢啲嘅絕望嘅，就係咧你試過用 AI 出一篇 IG post 啦，點知咧你落咗10幾20次 prompt 咧都出唔到你想要嘅圖啦，又或者你試極咧都試唔啱自己嘅風格啦，又或者咧你整咗一篇嘅 IG carousel 貼文啦，你要喺 Midjourney 新圖啦、Canva 排版啦、去 ChatGPT 寫文案等等啦，你要用勁多唔同嘅工具上面係咁瘋狂切換嘅，搞得嚟咧已經嘥咗勁多時間啦。然後咧去到月尾咧睇翻 IG 嘅數據，你淨係睇到啲 followers 升咗幾多啦。咁其實咧邊一個 post 真正有效啦，真正帶嚟生意咧，邊個 topic 最有共鳴咧，你根本都冇時間去分析嘅。咁最慘嘅咧就係當搞掂咗一篇嘅貼文之後咧，又要煩之後我下個禮拜要出啲咩內容咧，咁然後無限碌由零開始啦。咁以上咧呢一個情況，如果係講緊你嘅話咧，咁嚟緊呢條片咧就非常之啱你睇啦。我將會咧去介紹一個全能嘅 AI 工具俾你，就係 Genspark 啦。咁佢可以由新圖啦、整 carousel 啦、分析 IG 貼文數據啦，到自動化你成個 IG 內容流程嘅，咁全部咧都可以統一咧喺呢一個 AI 工具做到嘅。大家好，我係 Ecampana 網絡創業世界阿 Ming 啊。我哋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咧就係專講 IG 創業啦、IG 經營啦、IG marketing 啦、網絡行銷等等嘅，希望各位商家啦、一人品牌公司啦，可以用最少嘅力氣啦，做到最大嘅效果，幫你揾到咧真正適合你嘅經營 IG 方式啦，建立一個可持續嘅 IG system 嘅。記得訂閱我哋啦，同埋打開右手邊嘅鐘掣啦，咁我哋一有新片咧就會即時通知你噶啦。咁今次呢一條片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個非常之強大嘅 AI 工具啦，就係 Genspark 啦。咁首先我簡單啲介紹啦，咁佢係一款 AI agent 嚟嘅。咁呢一間公司咧竟然咧係可以喺12個月內年度營業額突破2.5億美元嘅，係非常之犀利嘅。咁佢係一個一站式嘅 AI 工作空間啦，俾你一次過咧喺同一個 platform 入面做晒所有嘢，包括 research、creation、collaboration， 仲可以 set 自動化嘅 workflow 嘅。而且咧 Genspark 咧係由好多個頂尖嘅 AI 模型驅動嘅，包括啦 ChatGPT 啦、Claude 啦、Gemini 啦、Nano Banana 啦、Seedance 啦、Veo 啦、Runway 等等嘅。簡單啲嚟講咧，你就係可以喺 Genspark 咧用晒咧一啲好出名啦、好多唔同嘅 AI 模型啦。咁大癲嘅係咧，只要咧你係 Genspark 嘅付費用戶啦，你係可以咧無限咁樣使用佢嘅 AI 聊天啦，同埋 AI 新圖嘅。咁如果咧你哋咧同我一樣咧係一個深度嘅 IG 用家啦，你一定會愛上呢一個工具嘅。而今次呢條片咧，我都會用咧 IG 商家嘅角度啦，同大家咧去拆解咧 Genspark 呢一個工具點樣真正咧去幫我哋經營 IG 嘅。咁首先啦，想同大家介紹咧 Genspark 入面嘅一個可以幫我哋設計 IG 貼文嘅工具啦。咁就係咧，當我哋入咗嚟呢個 Genspark 啦 AI 工作空間呢一度咧，咁下面你會見到有一個設計呢一個掣嘅，咁我哋就撳入去啦。呢一個就係 Genspark AI Designer 啦，咁我都好明白大家咧一講到 IG 設計啊，你就諗到頭都大埋啊，跟住完全咧都唔知點樣入手嘅。咁呢一個 Genspark 嘅 AI Designer 呢一個工具咧就幫到你啦。咁佢嘅厲害之處咧就係你唔需要特別打一啲好專業嘅 prompt 啦，你腦入面諗到啲咩咧，你就可以直接好簡單咁樣打出嚟啦。然後咧佢就可以幫你咧生成一幅咧好專業嘅 IG 貼文啦，或者你嘅IG 廣告都得嘅。咁當然啦，你描述得越具體咧，咁佢出到嚟個效果咧就會越符合你想要嘅。我就用一個 case 啦去 demo 一次俾大家睇啦，就係假設我哋依家係一個自家有機護膚品牌嘅 IG 店主啦，咁就係要為到我哋嘅新品，嗰個新品咧就係夏日控油精華先算啦。咁要出一個 IG post 啦，咁我哋就首先咧就 upload 咗我哋件 product 俾佢先啦。咁我哋喺佢嗰個生成圖片嗰度生成咗支精華啦，咁我哋就好簡單咁樣打一個 prompt 咁樣就得噶啦，即係我哋唔需要專業嘅，一張 IG post 圖咁樣 size 就4:5啦，然後咧就係宣傳夏日控油精華新品啦，跟住我想要個 style 就係 minimal 嘅 style 啦，咁啊護膚品牌嘅 keen 感咁樣即係同佢講啦，然後咧就同佢講話標題我就要夏日必備嘅，咁副標題咧就係要叫 Ecampana No.1 控油精華咁樣
樣。咁跟住呢，下面呢一度有得俾我哋揀嘅。咁我哋 Lite 版呢就係用得最少 token 啦，但係佢出到嚟就未必話係一個好靚嘅設計。如果你想要一個好靚嘅設計呢，你可以用 Ultra 嘅。如果你話正常咁樣，即係唔係話要佢設計到好靚啊，或者好 detail 啊，咁其實你用標準已經得噶啦。咁我依家示範呢，我就用 Lite 版啦，即係因為嘥得最少 credit 嘅版本嚟嘅。咁我哋就用 Lite 試咗先。咁如果你哋想要有質素嘅，咁就唔好似我咁樣揀 Lite 咋。咁你有質素啲嘅呢，就 Ultra 正常嘅就標準就 OK 噶啦。咁然後我就撳 Enter 啦。咁跟住呢，佢去 design 嘅時候呢，佢都唔係話就咁樣去幫你 design 嘅，佢會去出面揾一啲嘅圖啦，咁然後呢，就拼拼湊湊咁樣去 design 翻出嚟嘅。咁你見到佢其實上咗網去揾一啲出面嘅一啲圖，啲 website 嘅圖。咁佢呢就設計咗1、2、3、4個版本俾我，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邊一個版本我哋想要啦。咁假設呢個我覺得呢個版本係最靚嘅，然後呢我又想改喎，咁我可以點樣呢？咁我可以喺呢一度編輯文字，我唔要夏日必備，咁我想要係夏日控油必備，我直接可以喺呢一度去調整啲字啊，跟住我就儲存套用。跟住呢，佢就幫我改咗啦。你見到佢係夏日控油必備啦。如果呢，你覺得佢做出嚟嗰個 style 唔係你平時發布貼文嗰啲 style，咁你都可以 upload 啲 reference 俾佢嘅，即係可能你 upload 翻我平時出 post 嗰個 style 俾佢啦。然之後呢，就同佢講話，可唔可以根據翻我呢個 template 嘅 style 啦、嘅 brand color 啦、嘅 brand font 啦，即係顏色啊、字形啊，去 redesign 呢一個 post， 我想要個設計一致啲咁樣，跟住我哋就 send 出去。你見到呢，佢生成出嚟呢，真係完完全全呢跟翻我頭先俾佢嗰個 reference 啊，超勁啊！咁如果你話你喺入面呢，都仲想執啲 detail 啦，即係可能你想編輯啲文字啊，又或者加一啲嘅元素呢，加啲圖啊，咁你直接呢話俾佢聽你想點樣做，然之後呢 edit 就得噶啦。呢個呢，就係呢 Genspark 嘅 AI designer 呢可以幫我哋做嘅嘢，即係佢真係會幫我哋直接去設計一啲嘅 IG 貼文啦、IG 廣告都得嘅。咁喺 Chatbox 呢度呢，你都會見到佢會建議你去做一啲嘢嘅，建議一啲嘅 prompt 俾你嘅，令到你可以執靚翻你嘅 design 咁樣啦。咁所以呢一個工具真係非常之好用啦。你唔需要自己去諗要點樣改善，其實呢，佢都會去建議你一啲嘅設計嘅方向啦，俾你去做得更加好嘅。咁下一個 Genspark AI 功能，我想同大家介紹嘅呢，就係 AI 簡報啦，英文呢，即係 AI slides 啊。咁唔好以為呢，佢淨係做簡報啦，咁其實呢，我呢就會攞佢嚟做 IG carousel 嘅設計嘅。我諗大家製作 IG post 嘅時候呢，唔只會淨係做 single post 噶嘛，你哋係會想設計 carousel 啦，即係多圖輪播啦。咁而且你係會想每一張呢都係差唔多嘅 style， 唔想太唔一樣嘅。咁如果呢，你用我頭先教你個方法去設計呢，就可能有機會呢張呢唔太連貫咯。咁我哋如果想設計 carousel 呢，我就建議大家呢用呢一個工具啦，就係 AI 簡報啦。咁我哋撳一撳呢個 AI 簡報啦，然後呢，因為我哋依家呢就係想去製作 IG carousel 啦，咁我哋呢就揀創意呢一個，然後呢就將我哋頭先所製作嗰個 post 俾佢做一個 reference 啦，亦都可以俾你之前製作過嘅 post 俾佢做一個 reference 嘅。咁呢，我就將頭先我哋製作咗嗰個 single post 嗰個 style 呢俾佢先，然後呢，我哋就寫請根據我上傳嘅呢一個參考圖片嘅風格啦，同埋嗰個產品啦，設計一套呢5張嘅 Instagram carousel post 啊。咁個尺寸係點樣樣啦？4:5啊，咁4:5即係1080×1350啦。如果你想 detail 啲，你就寫埋啦。我 promote 嗰個產品係啲咩啦？然後我個目標受眾有啲咩啦？跟住就叫佢去設計啦，但係要保持呢一致嘅。咁我 slide 1呢就係寫呢啲字啦，slide 2呢就寫呢啲字啦，slide 3又寫呢啲咁嘅樣，咁寫晒啲文案俾佢啦。咁其實咧呢一啲文案呢，我都係用 AI jam 出嚟嘅。咁如果你係 Genspark 呢度，你想去 jam 啲文案出嚟呢，咁你就用呢個 AI 聊天，咁然後同佢講話我而家就想 promote 呢一件產品，或者我想 promote 呢一個服務，咁我想設計我個
carousel， 咁佢就會幫你去寫好你嘅文案啦，咁你就再自己修改下咁樣，咁就會出到你想要嘅文案啦。咁依家呢，我就 jam 咗啲文案出嚟啦，跟住叫佢 based on 呢一個嘅 design 去幫我設計埋呢幾個文案嘅圖出嚟，即係 carousel 圖出嚟啦。咁一樣啦，我哋揀模式嘅時候呢，咁我哋都可以揀 standard， 亦都可以揀 ultra。咁 ultra 咁當然出到嚟嗰個效果係會最好嘅。咁因為依家我示範啦，我就唔想用咁多 token 啦，咁我揀個比較平啲嘅standard 呢個，咁我哋就 enter 啦。咁佢有時咧都會叫你去確定你要咁樣去寫啊，咁如果 OK 嘅話咧，你就確定啦。咁佢而家咧已經 jam 晒出嚟啦，咁第一張啦，第二張啦，第三、第四、第五張，你見佢個 design 都真係好一致啦。我俾嗰個 reference 嗰張圖嗰個 design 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咁所以設計上我覺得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可能你會覺得啊，即係佢嗰個格式咧，即係有少少怪怪地，可能有啲字你想改，其實就可以直接喺呢一度編輯翻個版面嘅，可以叫佢自動AI 自動幫你修改啦，又或者你自定啦，你就同佢講你想修改啲咩，咁都得嘅。咁因為咧，我用咗 standard 呢一個模式去 jam 個設計啦。咁如果你用勁啲嗰個 ultra 咧，你睇下佢出到嚟咧係再靚好多啊個設計。咁所以咧就 base on 翻你自己嘅需要啦，即係可能你想設計得靚啲，咁你可能你就用到 ultra， 你睇下真係靚好多嘅。有埋個人啦，即係佢會幫你去揾翻個圖案出嚟啦。咁亦都會有埋啲膚質，咁佢上網幫你揾晒啲 reference， 跟住幫你去設計張圖嘅。咁設計出嚟真係好靚好靚。咁然後如果你話你想改，都係頭先所講啦，你就用 AI 編輯啦。咁亦都佢有一個叫做事實核實，即係 fact check 功能啦。咁就睇下佢入面有冇講錯嘢嘅，都可以 fact check 翻嘅。咁你亦都可以有一個進階編輯啦。咁進階編輯咧，你就可以再更加精準咧去改翻幅圖嘅，即係可能你想加啲字落去啦，或者你想加啲圖落去都得。咁就喺呢一個進階編輯嗰度，咁你就可以咧用呢一個 Genspark 嘅 AI 簡報功能咧，你就可以咧一次過咧整晒咁多個carousel 嘅圖出嚟啦，然後咧佢個設計咧都係一致嘅，咁就唔使好似我哋以前咁樣逐張咁樣 design 啦。咁第三個咧，我想介紹俾大家嘅 Genspark 一個功能咧，就係咧 AI 員工 Claude 啦。Claude 即係大家好熟悉嘅龍蝦啦。咁你見唔到左手邊咧有一個龍蝦鉗啦，咁呢一個就係 Claude 啦。咁我哋撳入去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你嘅 AI 員工啦，佢講得一啲都冇錯嘅，因為佢係可以幫你做晒你要佢做嘅嘢。你想佢整理你個電腦入面嘅嘢啦，又或者你想佢去了解你啊，或者你想佢去發送信息啊，完成一啲嘅任務咧，呢一個龍蝦咧係做到嘅。但係你平時如果你想自己咧去設定一個 OpenClaw 咧，都真係好嘥你時間嘅，因為佢個安裝啊、設定啊係非常之困難。咁但係咧，我哋喺 Genspark 咧就可以好輕鬆咁樣用到呢一隻龍蝦 Claw 啦，佢嘅使用門檻咧就低咗好多啊！咁我哋其實淨係需要幾分鐘就可以即刻用噶啦。咁之前咧，如果大家咧想用呢一個 Genspark Claw 咧，其實你要喺呢個 Cloud Computer 度用嘅，即係喺呢個雲端電腦度用嘅。簡單啲嚟講咧，即係直接係佢嘅虛擬電腦啦，即係屬於呢個 Genspark Claw 嘅虛擬電腦入面咧，幫你去做嘢。但係咧，佢4月份咧就出咗一個 desktop 版啦，即係桌面應用版啦。咁佢咧係可以直接咧 download 呢一個 Genspark Claw 啦，去到我哋個電腦入面啦。然後咧，咁佢就可以咧喺我哋嘅 desktop 入面見到晒我哋所有嘅 file 啦，我哋嘅應用程式咧，甚至我哋成個 screen。然後咧，佢就可以精準咁樣幫我哋做嘢嘅。咁依家我就示範一下咧呢一個 Genspark Claw 嘅 desktop 版究竟點樣用啦。首先啦，我哋嚟到咧 Genspark 嘅呢一個位啦，即係 Genspark Claw 啦，你撳咗個龍蝦鉗，你就會嚟到呢一頁噶啦。然
然後咧我哋右手邊咁啊下載桌面應用啦。咁因為我哋要下載個 app 落嚟嘅 desktop 版嘅話，睇下你咩機啦。如果你係 Mac 機，你就下載 Mac 版啦；如果你係 Windows，你就下載 Windows 版啦。咁我已經下載咗啦。咁我哋去個畫面先。你下載完 Genspark 嘅 Core 嘅 desktop 版咧，就應該會嚟到呢一個界面嘅。呢一個界面咧，我哋係可以直接咁樣叫佢做嘢噶啦。咁依家咧我就示範一下咧，叫佢咧去分析翻我哋嘅 IG。咁依家個 desktop 版嚟噶嘛，咁佢點樣去我哋嘅 IG 叫佢分析咧？咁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啦。咁假設啦，我哋就想 Claude 咧去幫我哋分析翻過去30日嘅 IG 嘅 engagement 啦，同埋咧去建議我哋嚟緊呢一個禮拜應該要發布啲咩嘅 IG 內容，我哋應該要點做咧？咁我會俾個 prompt 佢先啦，就叫佢請用我嘅 Google Chrome 去我嘅 IG dashboard， 咁俾埋條 link 佢，然之後叫佢去分析我30日入面所有嘅 post 嘅 reach、save、share、comment， 然後揾出3個最高 engagement 嘅 post 嘅共通點啦，然後 propose 我下個禮拜5個 post 嘅 topic idea 嘅。咁跟住我哋寫完個 prompt 咧，我哋可以去揀 model 去做呢樣嘢嘅。咁其實咧 Genspark 咧已經有齊晒咁多個 model 噶啦，即係 Claude 啊、ChatGPT 啊、Gemini 呢啲全部都有噶啦 ，Kimi 都有啊 ，Minimax 都有嘅。如果你話分析啦，咁我會用啲最勁嘅 model 啊，我會用 Claude Opus 呢一個啦。咁但係而家因為我示範咧，我唔想嘥咁多 token 同埋 credit 啊，咁我就會用呢一個 Sonnet 4.6 咧，呢一個就比較輕強啲嘅，即係你平時做一啲普通嘅嘢，你就用呢個 Sonnet 就搞掂啦，即係最簡單嘅 model 就最快嘅，咁佢做出嚟最快，咁質素未必係最好咁樣咯。咁我而家示範所以揀呢個。如果你哋自己係想分析得更加好嘅，咁你就揀個勁啲嘅模型先。咁然後咧右手邊啦，我哋去設定呢一度咧，咁記得咧我哋要打開呢一個 computer user， 即係我想佢用我哋個 browser 去我哋個 IG， 咁所以咧就要開呢一個 computer user。咁當然啦，你個 browser 一定要 log in 你嗰個 IG account 嘅，你冇 log in 咧，咁佢都要叫停你，然之後叫你 log in 咗你個 username 密碼，咁佢先可以入到去分析嘅。咁如果你用 Google Chrome， 你就呢度就打 Google Chrome 啦，用 Safari 你就打 Safari 啦。咁你就用翻你嗰個瀏覽器登入咗 Instagram 先，即係好似我依家咁，我用咗呢個 Google Chrome 瀏覽器啦，咁我已經登入咗我個 IG 噶啦，然之後我哋就可以輸入呢一堆指令俾佢，咁我 enter。如果咧佢要用你一啲嘅應用程式咧，咁佢就會叫你去揾佢嘅，因為你唔揾佢，佢做唔到啊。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咧就係要揾佢呢個 Google Chrome 俾佢用啦。咁佢會話俾你聽點樣分析嘅，咁你會見到啦，其實佢係 take screenshot 去分析嘅，即係去 cap 圖，然之後睇入面嘅內容啦，之後咧去分析你 IG 入面啲嘢嘅。咁我而家成部電腦咧都係俾佢操控住噶啦，我係 click 唔到任何嘢嘅，咁佢喺度做緊嘢噶啦。咁其實咧佢會一步一步話俾你知佢做緊啲咩嘅，咁其實都好容易睇到佢做緊啲咩啦，係啦，即係佢都係講緊啲好簡單嘅英文。咁如果咧你見佢唔對路咧，唔係你想要嘅咧，你咁記得撳 escape 停咗佢先。咁而家佢都係啱嘅，做得。你見到依家咧，其實阿 Claude 咧完全控制緊我部電腦嘅。咁佢就幫我咧去揾晒我呢一個月咧去發布嘅 post 啦，然後咧揾咗3個最高 engagement 嘅 post 嘅呢3個 post 啦，跟住然後佢就同我講話啊，呢3個 post 有咩共通點啊，點啊，然後咧佢就 suggest 我下個禮拜咧去出咩嘅 post 嘅 topic 啦。咁當然啦，你可以叫佢咧去再幫你寫埋個 caption 啦，再幫你寫埋個 post 嘅內容啦，然後幫你去做埋呢個 hashtag 嘅 research 嘅，咁你可以一日咧叫佢去寫幾十樣嘢嘅。呢一個咧就係 AI 員工嘅真正意思啦。咁你以前可能你要請人去做嘅，咁依家咧你就直接咧揾 AI 幫你做晒啦。咁我一開始都有講啦，可能有時我哋出完啲 post， 我哋想去分析，我哋都冇時間嘅。咁而家你就係咁樣落一個指令，然後叫佢分析晒。咁啊，對於我哋呢一啲嘅一腳踢嘅 IG 商
商家啦，又或者 IG 創業嘅人啦，呢一個工具咧真係可以咧去解放你大量嘅時間嘅，咁亦都可以咧將你嘅時間咧用喺更加有價值嘅事情上面嘅。咁第四個我想同大家一齊示範嘅 Genspark 嘅工具咧，就係呢一個工作流程。呢一個工具真係非常之犀利嘅。我唔知大家咧有冇睇 IG 啦，即係可能你會成日見到有啲人咧去推介話，哇！我淨係同佢講咗話，叫佢幫我出貼文，跟住佢就幫我出咗啦。我淨係叫佢咧逢星期三咧俾5個 topic 我，跟住佢就每個星期三咧都會整個 IG topic 俾佢。點樣做到呢樣嘢嘅咧？咁當然係有好多方法可以做到啦。咁但係咧，我哋係可以用 Genspark 嘅呢一個工作流程咧去做嘅。咁我依家咧就示範一下啦，就係去整一個工作流程，就叫佢咧每個禮拜生成3個 post 嘅 idea 啦，整埋 post 嘅內容啦，同埋整埋個圖，跟住一次過擺晒去我哋嘅 Google Sheet 嘅 Content Canada 度嘅。咁而家就一齊做咯喎。咁我哋開始咧就係喺右手邊咧去新增工作流程啦，然後咧左手邊呢一度咧，其實你係可以問佢問題，即係可能你話啊我想要咁樣做啊，跟住叫佢去整嗰個工作流程嘅。咁依家咧其實因為我哋已經有自己諗法，我哋知道點樣去整個工作流程啦，咁我就會一步一步咁樣去做個工作流程嘅。咁我哋首先喺呢度入門呢一度咧，我哋要選擇啟動器啦，咁然後咧我哋依排程啦，因為我想去每一個禮拜一嘅10點鐘啦，每週咁樣去 trigger 呢一個工作流嘅，即係話咧佢每個禮拜一嘅9點咧都會幫我做呢樣嘢嘅。咁咧我就想佢點做咧？咁首先啦，第一步我想佢詢問 Genspark 先。咁我要去做啲咩咧？咁假設啦，我哋而家咧係經營緊一間護膚品嘅 IG shop 啦。我哋開始做嘅第一個工作流咧，係可以叫佢去幫我哋搜尋咧過往7日嘅 IG 行業嘅趨勢啦，即係要美容啊、護膚品啦，同時間要分析翻自己嗰個 IG 啦。即係我冇護膚品嘅 IG 啦，咁我就求其揾 Estée Lauder嚟做啦。咁其實呢度咧，其實係叫佢同時間分析埋自己近期嗰個 IG engagement 嘅數據，然之後咧總結咩嘅 topic 啊，咩嘅 format 咧表現得最好嘅。跟住咧下一步咧，自定步驟一定係詢問 Genspark 先嘅，叫佢咧根據翻上一步嘅研究結果啦，為我咧去提出3個啦適合咧呢一個禮拜會發布嘅 IG post 嘅 topic 啦，然後叫佢推介翻個 hook 啊、caption 嘅 angle 啊，跟住咯喎，下一步咯喎，咁我哋仍然都係詢問 Genspark 啦，叫佢咧為上一步3個 post 嘅 topic， 因為上一步我叫佢做 topic 啊嘛，咁啊叫佢寫翻我嘅 IG caption 啦，然後幫佢咧生成一張圖，即係為到呢個 caption 生成一張圖啦。咁第4個步驟咧，就想佢寫入個試算表度，因為咧我就係想佢將呢一啲嘅 topic、呢一啲嘅圖全部 group 埋晒喺個 Excel 表度，跟住俾我 review 完之後我哋先發布。咁我哋咧喺呢一度咧，我哋喺 Google Drive 啦，我哋揀翻一個 file， 即係嗰個 file 就係要佢擺落去嘅。咁我哋喺個 Google Drive 度啦，去新增一個空嘅 file 啦。咁然後我哋就揀翻個 file， 叫佢將上面我哋要去產出嚟嘅內容直接拍落去個 Excel 表度。咁我就話將上一步生成嘅 IG post 嘅內容啦寫落呢個 file 度啦，跟住然後每一個 post 咧就係佔一行啦，然後 A 欄就係發布個時間， B 欄就係 post topic 跟住 caption 啦，跟住要埋嗰個生成嗰張圖嘅 link 都擺埋落去。咁跟住從第2行咧就係開始寫第1行嘅 header 咁樣。你到時咧就會見到呢個 Excel 表咧會填晒咧3個 post 嘅 topic 啦、caption 啦，同埋咧佢哋生成嘅圖嗰條 link 啊。咁當然啦，我而家示範，所以先話單圖啫。咁如果你自己做，你可以變成 carousel， 亦都可以係影片嘅。咁但係影片可能做出嚟嗰個質素咧，未必話係好好，可能你要加多幾個步驟，叫佢點樣做，即係會做好啲。咁所以呢一個步驟真係你自己自由咁樣去制定咯，就係一步步咁樣，咁佢就會自動化咗嗰個步驟噶啦。咁我而家咧就測試執行啦。
咁你會見到咧，佢係跟翻我嘅步驟啦，一步步咁樣去做嘅。佢會詢問咗 Genspark 啦，因為我全部步驟都係直接問 Genspark。Genspark 咧就會揾翻啱嘅嘢去套用翻你嗰個步驟咯。咁而家咧，佢就幫我哋 test 咗啦，咁佢就俾咗個成個工作流程個結果俾我哋睇啦，係啦，其實佢已經生成咗3個 topic 噶啦，見唔見到啊？咁呢一個只不過係流程嗰個結果，其實佢係會擺落呢個 test 度嘅。你見唔見呢個 test file？我咪話叫佢將個發布日期啦擺喺 column A 啦，跟住然後將 post topic 咧就擺喺 column B 啦，然之後 caption 啦，跟住咧就係圖啦。咁佢生成圖啦，我哋就 click 埋條 link，咁佢就 download 咗落嚟，咁我哋就可以睇。咁呢一個咧就係去設計咗嗰幅圖啦。我叫佢生成3個 topic 啊嘛，佢已經生成晒啦，3個 caption。3張圖咧，佢都生成晒喺呢一度啦。同埋呢一個 workflow 咧係設定一次就得噶啦。佢就係每個禮拜日咧9點咧，佢就會俾3個 topic 嚟噶啦。咁然後咧你就去 Excel 嗰度 review 翻咯。咁我多數咧就唔會話即刻發布嘅，我偏向咧係擺喺 Excel 嘅。咁當然你係可以咧叫佢幫你發布埋嘅。咁但係我就會想 review 咗先嘅，即係啲 post 啊、啲 topic 啊 review 晒個圖。O 唔 OK 咁 review 晒，然後咧我先去 schedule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 Genspark 嘅 slogan 所講啦 ，One Replace 10嘅真正意思啦，唔係話即係幫你新圖咁簡單，又或者幫你寫文案咁簡單啦，係將你成個內容創作啊、工作流咧全部串連晒一齊，然後自動化嘅。但係咧你要好清楚一樣嘢，就係你自己嗰個 workflow 係點樣，出到嚟嗰個結果先會最好嘅。但係如果你嘅指示唔清楚啦，可能出到嚟個結果咧未必係你想要。咁我今日呢一啲嘅示範都仲係冰山一角嚟嘅。咁 Genspark 咧仲有好多好正嘅功能，大家不妨去試下啦，探索下啦。咁如果咧你都想要去試 Genspark 呢個 AI 工具啦，咁有好消息啦，而家你登記咧就可以攞到一啲免費嘅 credit 啦嚟試嘅。咁我會將連結咧放喺呢一條影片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度嘅，咁大家咧可以 click 入去登記嘅。咁如果你係深度嘅 IG 用家咧，我都好強烈咁樣建議你睇下嗰個付費計劃啦。咁因為 Genspark 咧而家就有個 promotion 啦，咁就係所有付費要付費嘅用家，你先可以咧無限咁樣免費用佢個 AI chat 啦，同埋無限咁樣用佢嗰個免費 AI 新圖嘅。咁所以趁住咧而家可以免費用，咁我都建議大家去 subscribe 嘅。不過講到尾，我都想提一提大家啦 ，AI 工具係幫你快啲去執行到嘅啫，只不過係成盤生意嘅放大鏡，但係內容先係真正咧帶唔帶到生意嗰個關鍵啊！如果你啲 post 成日都多人睇啦，但係就冇人 DM 啦，或者冇人成交咧，咁好可能唔係因為你出得夠多 post 而係你嘅內容篩選唔到真正嘅客戶，又或者你個內容根本就轉換唔到啲客戶嘅。咁我哋咧就整咗一本免費嘅電子書啦，咁就係3個動作篩選出對嘅客人啦。咁呢一本電子書咧就係教你點樣寫出真正帶嚟生意嘅 IG 內容嘅。咁個連結咧我就會擺喺呢條片嘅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度啦。咁你哋可以去免費 download，記得拎嚟睇啦。咁如果你係品牌嘅創辦人啦、IG 商家啦，又或者你想用 AI 咧將你嘅工作流程升級咧，咁就記得啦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 Ecom Friend 啦。咁我哋咧會繼續 review 一啲真係可以慳到時間嘅 AI 工具俾你啦。咁下次再見，拜拜。